咁我嘅 record 時間咧就係4點正啦，大家可以見到時間係得返30秒嘅啫。呢個時候咧要 copy 定個 CLN code 啦。好，繼續等，仲有大概10秒。好，夠鐘 click 入去，將啲曲填返去個格仔度，再撳 submit， 咁就已經完成㗎喇。我哋去返個時間表度確認一下，已經完成啦，就係咁簡單。